早晨，早晨，我係要時候揭曉咧。頭先我攞咗我哋嘅棍主嗰支棍咧，係啊，個棍主係邊個？棍主就梗係我哋陳醫生啦。早晨啊 ，Ronnie。早晨。唔好意思，頭先攞你嘅即係咁神聖嘅一支棍。咁啊，今日咧，我相信你拎到呢支棍咧，應該係針對我哋上次咧2個星期前講過一個，唔係係佢50肩啊，佢先生50肩，我先生咩？佢先生就係教英文㗎嘛。係咩？好啦，我哋講50肩嘅係咪？講50肩。係。咁主要提翻咧，就係其實50肩嗰個幫助或者係醫療嘅方法咧，就係喐要去做運動，係啦。反而唔係唔喐。係啦，唔係唔喐，越做就越好。咁所以咧，其實咧，我今次就想教大家點樣做翻啲運動嘅。陳師傅嚟咗，今日化身由醫生化身成為陳師傅，睇得我哋詠春多啊！跟住而家咧南北大狀，今日咁支棍，嗱我見到咧係一支好基本嘅地拖棍嚟嘅啫噃。Exactly，係嘛？咁其實好多物理治療師都有類似嘅嘢嘅，咁但係咧就因為我哋屋企嘅情況底下未必有啦。OK，物理治療師可能有一個 T 字形嘅棍嘅。OK，咁但係我哋屋企唔會有好多時候有啲 T 字嘅棍，咁所以咧乜嘢棍都得，地拖棍啊、掃把棍啊，總之你攞得出嚟就大概係咁上下長度嘅。係啦，就唔需要話太長咯。如果太短反而就唔得咁樣樣。咁但係一般嚟講咧，地拖棍啊、掃地啊嗰啲已經足夠。乜都得㗎啦。好啦，嗱咁啊，今日睇下陳醫生咧，即係點樣同我哋即係。係啦，咁我哋做其實要企起身。好啦，我哋啦，今日哇，真係好難得嗱，嗰個陳醫生第一次。咁我諗我哋都要即刻企起身。唔係好簡單嘅啫。老師係啦，咁咧嗱，因為咧係講緊個膊頭嘅關節啦，咁所以咧我哋係要做個 stretch，OK，stretch 好緊要。咁用棍嘅情況底下去做咧，就會容易好多啦。因為咧我哋唔係話靠自己嘅手遞高，記住我哋50肩係因為遞唔高隻手嘛，咁所以我哋靠自己隻手去遞高咧，根本就唔 work 嘅。咁所以點樣做 stretch 咧？就係話我哋用另外嗰隻好手去幫手嘅。好手。好幫手。嗱，咁我就兩個動作 ，OK， 兩個動作，一個咧就對住前邊，一個就對住側邊咁樣。嗱，我哋做一做前面個先。咁點樣做咧？首先我哋個手咧就會揸住個棍頭。OK，咁我哋唔係揸住呢啲位置，咁樣咧就會最舒服嘅啦。OK，咁支棍咧就擺喺我哋身嘅側邊。今次撐艇㗎。係啦，好似撐艇咁係啦。跟住咧，我哋就揸住棍頭，淨係個棍頭呢隻手咧係要用力嘅啫，其他地方係放鬆嘅。咁我哋將隻手咧盡量去遞高上去。我即係用另外一手推佢上去。冇錯啦，係啦。因為當我哋放鬆嘅手嘅時候咧，我哋先至做得到嘅。如果我哋用住手自己遞嘅話，係遞唔到嘅。哦，要放鬆咗，即係壓落去嗰個手啲力，即係卸咗落去，咁等另外一手推佢。冇錯啦，咁你所以直頭咧，淨係嗰個手就要揸住，其他就可以放鬆咁樣樣。咁啊呢個 stretching 嚟嘅 ，OK。好啦，咁啊做完上邊、前邊嘅話咧，咁啊去做側邊嘞噃。側邊點樣做咧 ？Same thing，OK。我哋都係揸住喺側邊嗰度 ，OK， 擺低佢就 OK， 擺喺側邊。擺咗先。跟住咧都係推上去。哦，即係將有事嗰隻手，就即係放鬆佢。係啦，盡量去推高佢咁樣樣。咁我就有個疑問啦，咁就係呢個50肩係咪通常？如果你睇你咁講，係咪似乎應該係由一隻手開始嘅咧？通常都係。係咪啊？通常都係。咁會唔會令到另外嗰邊膊頭都會有事㗎咧？有可能，咁所以如果兩邊都有嘅話咧，咁就一齊要做啦。哦，係啦。咁但係如果兩邊都痛嘅話，都係其實都要慢慢咁樣推下咁樣。冇錯，兩邊都慢慢推。咁其實咧做呢一個運動咧，就你會鬆到個膊頭會好多，因為咧你唔係用翻自己嗰邊手去做。OK。咁另外有幾類其他嘅運動亦都可以做嘅，有啲叫做 pendulum exercise，就好似個鐘擺咁樣樣。咁所以我哋可以彎低腰咧，就好似隻手鐘擺咁樣做。哦。係啦，兜圈。順時針。或者係逆時針，咁當然啦，做下嘅時候，我都可以加少少 challenge，點樣做咧？拎住啲重少少嘅嘢，譬如話拎住個罐頭咁樣樣啦，跟住照做，係啦。咁我哋做呢個動作其實亦都係咧幫我哋增加翻嗰個肩膊嗰個嘅活動範圍咁樣樣。而另一個運動咧，我想介紹俾大家咧，就係點樣做咧？就叫 wall climbing exercise。哦，即係擒嗰啲石牆。哦，唔係啊。因為老人家擒唔到石牆嘅，咁所以我哋揀嗰啲咧係嗰啲 exercise 好簡單咧，就係話咧，我哋可以譬如話距離嗰個牆係1尺左右啦，咁樣跟住咧我哋就揾個手指，好似隻蜘蛛咁，我哋爬上去。哦，一路爬上去。嗱，跟住呢個運動咧，我哋就係話盡量去爬高。我即刻模仿嘅。係啦，嗱，睇下 Jo 嗰邊啦。嗱，有隻蜘蛛係咪？係啦，一路爬上去。蜘蛛 Jo。唔係豬喎，我唔係喎，大家。Spider Jo。係啦，一路爬上去。嗱，喺50肩嘅 patient 嘅情況底下咧，佢哋未必爬到咁高嘅。OK，咁所以佢可能控到一半度咧，佢就會停咗喺度㗎啦。咁但係佢呢度咪好扯住咯，會㗎，係啊，會㗎。咁但係點解我會介紹呢個運動咧？
個運動咧就係好處係咩？就係話咧，你可以喺埲牆度 mark 住你邊個地方。譬如話今日可以進步啊。Exactly 呢樣好緊要，因為我哋做運動其實如果見唔到個效果嚟講咧，我哋會做得好冇心機。冇鼓勵。明白，即係我今日掂到呢度，希望聽日就可以再掂高啲。冇錯啦，呢樣好重要，因為咧我哋要見到個效果先得。我哋成日都50斤就係話，因為越嚟越喐唔到，我哋就好得灰心，成日都做嚟做去做唔到效果。咁但係我哋做 wall climbing exercise 一個好處就係話咧，我哋每次做嘅時候都可以 mark 住，咁每日見到自己進步嘅時候就有心機做啦。會唔會增高㗎？都可以嘅，如果 in your dreams 咧。咁我哋不如 recap 翻啦幾樣嘢啦。今日阿 Ronnie 帶咗嚟，咁再講一次就係積棍。第一件事咧就借力啦，即係首先就係下低推上去啦，係啦，或者另外一邊咯，打側。打側啦，兩邊咧就最緊要你有事嗰邊咧就唔好用力，冇錯，推上去等上係啦。咁另外嗰個咧就係 pendulum，係啦，即係 pendulum 即係就擺鐘，跟住可以擺少少罐頭、少少重量落去，係啦，加少少重量嘅又可以轉咁樣樣啦。係啦，咁最後就埲牆啦 ，wall climbing， 記住千祈咧就唔係你講屋企話阿嫲嫲。陳醫生話 wall climbing 啊，你聽咗係隻手咧就嗰啲唔係 Tom Cruise Mission Impossible， 好鬼勁啊！好啦，咁今日裏邊咧，我想呢個係對自己個肩裏邊如果有啲咧，係咪其實你講過係咪？如果一做翻嘅時候咧，會好翻好多，其實就可能會真係減輕到，甚至乎冇嘅咧。會，但係要恒心，好緊要。因為你嗰個50斤其實唔係話1-2日形成嘅，係一段時間嘅。咁你一段時間嘅其實都唔係1-2日可以清得到。咁所以咧，恒心好緊要。好多謝晒陳醫生。咁有咩事咧？大家可以揾下陳醫生咧，再研究一啲 details 啲嘅。咁多謝你支棍。多謝晒。Thank you。OK。